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Jason 啊，咁咧今日咧就嚟到我哋意大利之旅咧第4日啦，咁啊滑雪嘅日子嘅第3日啦。咁咧之前嗰2日咧，我已經滑咗咧呢個 Sella Wanda 咧嘅逆時針方向一圈啦。之後第2日滑雪咧就係滑咗呢個 Sella Wanda 嘅順時針方向一圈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唔會再滑 Sella Wanda 啦。咁就我都其實有啲攰啦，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會咧花少少時間咧去一啲咧紅色啊、黑色嗰啲路嗰度咧，去練下自己啲技巧、小回轉嘅能力嘅。咁就冇講行程呢個問題啦，就可以慢慢落。就算話驚得滯，要推波落去都好啦。咁啊都可以有足夠嘅時間翻嚟。咁我希望滑得掂啦。咁啊，其實我而家心裏邊都好驚嘅。腳都已經開始有啲軟㗎啦，滑咗2日 Sella Wanda 之後，但係嚟到咧，我買咗4日雪票咧，都係要盡力咁樣用得盡去嘅。接下嚟咧，我哋就邊行邊講啦。咁咧而家其實我而家開始咧就適應咗呢個歐洲嘅時差啦，所以已經出現翻呢個咧朝頭早咧唔願起身嘅問題啦。第一晚咧第一朝瞓醒咧，其實係凌晨4點鐘就起咗身，咁但係今日咧，哇鬧鐘響嘅時候都唔係好願醒啊，咁所以咧今日比較遲咧去到呢個起步點啦，咁啊人咧就開始多啦。好啦，咁啊坐完呢架Boe呢架纜車之後咧，就正式開始啦。咁頭先喺纜車上邊咧，我睇咗下地圖咧，就發現咧如果我要玩呢一條我身後呢條黑道嘅話呢，咁我而家就要玩㗎啦，喺我未熱身嘅情況之下，因為呢，只要落翻去呢，就一定要落到底，再坐翻呢個Boe呢架纜車呢，先可以嚟到呢度嘅，冇其他纜車可以嚟到呢個山頂，所以費事走咁多冤枉路呢。咁我就唯有呢，而家就要上去嗱，喺未熱身嘅情況之下，鞋都未着。咁就要啦，咁就嚟了啦。哇，7度咁熱啊，原來。睇落去就呢段唔斜嘅，暫時睇落都唔係話好斜 ，OK 嘅。呢啲喺上邊望落嚟，肯定係成個懸崖咁㗎啦。但係如果呢個角度望落去，又覺得唔係話太恐怖啫，45度左右咯。OK，呢一段都夠闊落，都冇乜問題嘅。只要夠闊落就冇問題啦。我就唔會夠膽去個網嗰度咁近個網㗎啦。如果做呢度作為練習嘅地方都唔錯啊，又闊落喎，又唔即係彎又唔算多啦。可以練習嗰個對稱嘅彎形啦，我覺得幾好喎。45度左右啦，未必足45度啦，有啲位足，有啲位唔足啦。上到嚟睇下風景先，定一定驚先。頭先擰轉頭向下望，有少少畏高 feel 啊，好鬼驚。Photo point 喎 ，Skyline.cc 呢度有部機幫你影相嘅。好，飲啖水啦。
原來我唔會跌已經好犀利喎呢個。嗱，而家呢度我就係喺1號黑線嗰度咧嘅頂啊，即係頭先啱啱拍完嘢啦，坐纜車上嚟嗰個頂嗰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頭先已經試咗2次㗎啦，咁啊跌咗幾鑊啦，咁但係低速跌嚟嘅啫，其實坐翻低落去啲雪嗰度嘅啫。咁啊其實就唔危險嘅，但係咧就好攰嘅。咁人哋可以 carving 咁落，但係我啊只夠膽呢個小回轉咁落，咁啊亦都唔敢話去側邊兩邊比較平滑嘅雪道，因為好怕側邊嗰個懸崖 feel 嘅，就滑中間嗰啲比較多雪包嘅雪道啦。咁啊要適應啲雪包啦，就要不斷咁 trigger 翻嗰個小回轉啦。咁啊重心放前間，頂鞋舌或者頂鞋背就順便就轉，咁啊全程咧就盡量做翻呢個上身同埋板咧係一個同一個角度嘅，持翻平衡狀態嘅。咁啊希望穩穩陣陣咁努力練習呢度。咁啊暫時唔會周圍去啦，因為咧呢度滑落去滑到，但係又滑得唔好，咁所以就正正係最適合我練習嘅地方啦。呢度唔轉，因為我唔想去嗰邊。通常第一個嘅前人我都係特別躲重心，要之後嗰幾個先可以攞到個節奏感。咁啊，我已經嚟咗呢度第3轉啦，可唔可以唔好咁驚啊？可唔可以醒定啲啊？好啦，我冇咁驚啦，好似冇咁驚。OK，順暢咗，亦都冇咁多死力啦。
雪包頂一頂。停咗先。可以，終於呢一節仔可以卡平翻啦。本身次次落到嚟呢度已經好驚青，所以變咗做掃雪。但係今次我終於可以嚟到呢度卡平翻。OK， 不過我都係要唞嘅，唉，都係要唞嘅，都係攰嘅，雖然冇頭先咁攰。我開始熟習到呢度啦，就變成咧呢架纜車都冇咁淆底啦。我可以黐實條邊咁去喎，佢哋就威威啦。呢條斜路好多單板嘅伙伴，呢度有3個單板喎。不停嘅，今次我就會泊埋最後一轉落去啦，咁就會去阿拉巴嗰邊噶啦。咁啊呢條雪道啦，雖然我都跌咗好多次啦，但係亦都順利咁 build up 到啲自信心啦。跌過痛過就會進步啦。咁啊呢個位咧落嚟呢個真係好鬼正㗎，即係一級級咁樣㗎。咁啊你單腳上班頂落嚟咁樣。咁我學識咗咧，背囊喺前邊咧，本身轉呢個toe side嘅時候啦，咁啊個膊頭一過嚟嗰下咧，個袋想跌出嚟啦，咁所以咧直情咧落車之前就咁撳實個袋，咁就會好順利咁樣落到嚟㗎啦。咁啊唔知有冇參考價值啊？對大家嚟講係啦。咁啊好啦，咁我而家抄啲嘢，抄翻啲350出嚟先，咁啊落去影完，咁我哋就去阿拉巴。揸住咗隻350咁耐，原來冇開機。Sit。哦，thank you。哇！這是花式表演嗎？同埋我喺24落去，其實27、28都落到去嘅。所以今日試下行嗰邊。仲諗住睇到自己畫咗嗰條雪痕添，原來睇唔到嘅。01我想再入邊嗰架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就出呢個即係啦，Wanda路線啦，好似應該係啦，坐呢個1號纜車上去啦。咁啊原來呢個阿拉巴嗰1號纜車嗰度有一個廁所係唔使錢嘅，所以非常之好，我都唔先上去啦。咁咧而
間咧經過咗琴日咧滑咧，我又終於知道原來咧呢啲有色啦 Wanda 嘅標誌咧，唔代表你行緊一個最傳統嗰個路線，因為其實你係可以繞道，你都可以環到呢個 Sella 呢個山一圈。咁所以咧，只要逢親係啱方向嘅咧，佢都會寫翻呢個 Sella Wanda 呢個字上去。所以記住啲纜車個 number 就實際過睇呢個牌啦。如果你想玩呢個最易嘅 Sella Wanda，可以坐得翻落嚟嘅。理論上啦，不過呢啲可能係工作人員。喂，因為呢個企滿晒人咧，你話要突然間捐翻出嚟，可能都出唔到喎。真係出㗎，真係出。咁啊，好啦 ，OK 啦。哇！好近啊，座山，哇！好近啊，好近啊！哇！哇！突然間去咗第二個世界咁。Intanto provano come Scarponi con la calzata da dietro.好，呢度就冇乜特別嘅，睇塊板先。咁咧，循例行出嚟望下啦。OK， 陣間6號就畫呢度落去啦。呢度有間餐廳食嘢啦。我都唔記咁出添。嗰度排隊自助餐幾好喎，自助餐喎。OK， 咁我睇下咩食啊？攞個全部都食呢個喎，我都跟啊。Same。Thank you。食個甜品先。邊個好咧 ？Open bowl？ Creme Tiramisu？ Oh my god！ 哇，咁我食，哎呀，好難揀喎。朱古力啦，翻嚟。算啦，拍卡算啦，飛晒啲都開唔到。Coffee upstairs? Yes. Okay. Can I buy it then come down? You want me here? Yeah, can I have it here? Cappuccino? Cappuccino? Yes. Cappuccino? 哇，有拉花啊！
Latte art Thank you。嗱，咁咧而家咧就上到去呢個咧阿拉巴咧嘅最高點嗰間餐廳嗰度食嘢啦。咁啊叫咗啲嗱，我見到前面幾位都係食呢個嘢嘅，咁我就跟風啦叫啦，我唔知咩嚟嘅，唔知係薯仔定係咩嚟啊？咁之後呢個係應該 brownie 啦，之後一杯有拉花嘅 cappuccino 啦。咁呢兩樣嘢加埋咧係大概20歐到嘅，另外 cappuccino 就2歐幾咁樣樣啦。咁唔理得咁多㗎啦，咁就我試一試味先。麵粉嚟嘅，因為其實係一種通粉，但係腍好多嘅，唔係薯仔嗰種之就。咁有好多菇嘅味道嘅，幾好食。咁咧坐喺度咧食嘢啦，最正嘅地方咧，首先有咖啡飲先啦，第二就係出邊個靚景。阿爾卑斯山脈不得了！我已經食晒咧呢一碗嘢啦，而家食緊嗰個班尼啦，超好食，所有嘢都。意大利嗰啲食物真係超級好食噶咯，係食到好開心啊！所有嘅嘢都係真材實料㗎，所以咧就令到佢好好食，嗰啲味道係好足㗎。咁平時同佢喺香港食嗰啲咧就爭少少咯，好似個感覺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而家嚟到旅行模式啦，會有咁樣嘅感覺啦。OK， 咁啊食咗個午餐啦，都食咗成粒鐘咁滯啦。咁啊同咗個當地嘅意大利人啦，咁啊吹咗一陣水啦，吹咗一餐飯啦。咁啊有啲佢咧就係喺呢個雪場裏邊咧就做呢個車 lift 嗰啲人嘅，我唔知佢車 lift 做邊部分啦。咁啊但係咧就知道佢係做車 lift 啦。咁啊而佢話佢咧就係淨係咧冬天先做嘢嘅啫，就係逢親冬天就過嚟呢度雪場咧就揸車 lift。咁咧就到咗夏天咧佢就唔做嘢㗎啦，佢就玩㗎啦。佢係一個 biker 嚟嘅，佢係揸住佢一架好似係Yamaha，佢同我講Yamaha嘅電單車咧就會周圍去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就話淨係得冬天做嘢，夏天唔做嘢㗎啦。咁啊，我哋香港人聽到咧就好難想像，有啲羨慕啦，但係又想像唔到啦。即係我哋如果唔揾錢，會有一種lack of security 嘅感覺啦，冇安全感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哋唔會嘅。佢同我講話，意大利咧，佢咁樣生活咧，先至係主流啊，咁樣樣咯。所以咧，好高興啦，咁樣同一個當地嘅意大利人溝通啦，咁令到我哋對當地嘅文化深啲嘅認識啦。咁啊，而家準備好啦，咁啊，慢慢好着翻好啲衫咧，就開始畫呢個畫條中級道落去，熱下身先。兩隻腳都有翻啲感覺啦，應該 OK 嘅。坐低啲 ，OK， 擘大個腿。呢度中級嚟嘅啫，唔應該驚嘅。我想睇下頭先滑落嚟嗰度係咩嚟？好，右邊係冇啦，左邊係 Stella Wanda。我而家要去6號，沿住6號落去。尋日應該畫咗左邊嗰條㗎啦，所以我而家應該係要去做紅色
係啦，6號嘅。我要衝啦！好啊，呢啲被逼要用腳力啦。波，推波落喺度。唉，黐線！俾個雪包拋起咗，就係咁噶啦。本身今日咧全程都係唔使驚雪包嘅。好，整咪先。OK。咁今日全程都唔驚雪包，可以任同佢玩嘅。不過咧，而家冇力咧，原來係會咁樣嘅。一冇力咧，滑咧就基本上冇晒適應力啊！好啦，好辛苦啊！而家隻腳軟晒，淨係頭先嗰條紅色嗰炒咗幾嘢，哇，係冇咗嗰種彈性啊！你隻腳咁，因為你攰啊，勉強支撐住自己啦，就唔係好 flexible 咁樣喺度做一個避震咁樣啦，所以就變成咁啦。而家咧個情況，我而家前面咧就有兩條路，咁咧左邊就係黑色5。右邊紅色6，紅色6嘅問題，我要推一轉，即係skate 一轉過去啦，踩滑咁樣啦。呢度就唔使，但係呢度係黑色。咁咧但係我望落去，佢只係一個45度嘅黑色啫，100% 斜度啫。應該我搞得掂啩，咁我就順路啲。咁我就因為咧嗰個咧 Cofala 咧係喺左邊嘅，咁所以咧我落呢條黑色咧就一定係順啲㗎啦。咁而家咧就坐喺度啦，坐喺個分叉路口嗰度啦，好多人喺度聚集㗎，因為呢個係正分叉，大家有決定緊行邊條路咁樣啦。我都決定好啦，我想玩黑色嗰條，但係我要睇一陣間，等隻腳有力嗰刻就落呢一節。好正啊，其實好闊啊條雪道，雖然人都唔少，但係人全部都係勁嘅，實在太欣賞佢哋啦。好，翻嚟雪道嘅中間 ，OK， 1、2、3，去。掂啊！因為佢雪況好好，係粉雪，用倉度好高，真正嘅斜度應該喺呢度啦。我已經翻唔到轉頭啦。過唔到添。
其實係啲包仲恐怖過咩，所以本身可能避開啲包仲好啊。So scary 就係呢條路啦。如果望落去其實唔係話特別斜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冇力嘅咧 ？OK， 翻歸啦，翻歸啦。而家我哋知道咧，自己同黑色嚟講咧，都仲有啲距離啦。都好嘅，而家知道自己嗰個進步空間仲有好多。哇！其他 slope 友都係咁嘅，要避開嗰啲包先可以 U turn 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撞正落個包度咧，佢就轉唔晒嘅。最少如果我哋想慳力嘅時候係咁樣滑啦。如果你好力嘅時候，你係可以完全可以就翻晒啲包型咁樣去做呢個起伏。隻 cam 唔知係邊個位嗰時停咗啦，咁啊今日唔知錄到幾多嘢啦，好攰啊！而家行步路都冇力啦，落啲紅色嘅都冇力啦，咁啊真正腳仔軟啊！今日呢個練習日咧都真係幾咁辛苦下，咁啊一開頭啦就上咗呢個Atthaya嘅1號嘅黑色斜路啦，嗰度玩咗5轉到，去練自己更加好嘅感覺啦。咁啊面對斜路嘅恐懼啦，咁啊諗住好翻少少咧，就去咗呢個阿拉巴啦。咁啊玩去到阿拉巴其實淨係食完餐飯，畫條紅色落嚟都發覺自己冇力。陰公好辛苦啊！嗰啲冇力嘅情況下，你明明日頭克服咗恐懼啦嘛，咁你望落去明明唔恐懼嘅，但係咧你隻腳喐唔到喎，因為已經冇力咯喎，你想做嗰樣嘢佢 delay 得好勁喎，你攞唔到嗰個感覺喎，咁結果咧就跌到一仆一碌啦，都安全落到嚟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嚟翻呢個寶 A 呢個地方咧，就等我架咧 ski bus 咧就翻去酒店嗰度啦。咁啊酒店嗰度係包咗我哋嘅 ski bus 嗰啲 pass 嘅，所以咧係唔使錢可以坐到嘅，非常之好嘅。滑咗3日咧，覺得咧都係可以評價下一塊滑雪板嘅狀況。我呢塊租嘅板啦。咁啊，而家已經完全體驗到咩型號咩性㗎啦，因為咧，其實佢咧就一來會黐雪啦，板底都唔係話好多蠟嘅，咁唔算即係唔多，但係咧又唔可以話少喎，因為其實佢係黐少少雪粉喎喺上邊，但係佢從來都冇黐到冰，即係唔會結冰嘅喺上邊，咁所以咧幾好啦。咁啊，而呢個人咧係好利啊，超級利，咁啊肯定係保持即係收個人咧保養得好好嘅，咁利過我嗰塊好多先啦。咁喺呢個意大利滑雪咧，嗰啲雪道咧其實成日都要用印嘅，佢好多時候咧面層嗰層粉雪之後，下邊都係一個冰底，或者側邊嗰啲位俾人磨走晒，剩翻冰喺底咧，咁全部都有印會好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大部分人都係推波落去啦，所以咧就有冇印其實就有乜所謂咧咁樣好敷啊！而家呢架車好啦，又講住咁多先啦。